就只係在乎喺買嗰一刻啦，咁所以我係有少少購物狂啦。咁而去到我讀大學 Year One 嘅時候咧，咁就咁啱 IG 就興起咗，咁我就好隨性咁樣將我買嘅嘢擺咗上 IG 嗰度賣，咁因為可以揾到更加多錢，我就不停咁樣去瘋狂買嘢啦。咁然之後好幸運地咧，我就一開始已經keep 住有生意啦，咁所以冇幾耐咧，我就喺 Year 3嘅時候咧就開咗我第一間鋪啦。咁除咗買嘢之後咧，其實我都好中意諗一啲裝修上面嘅設計，然之後將我心目中嘅畫面實現咗出嚟。咁所以咧就陸續開咗第2間啦、第3間同埋第4間嘅。咁然後咧去到疫情期間啦，咁因為租金咧就開始可以 afford 到，咁我哋就揾咗一棟咧全層樓5層高嘅一個建築物啦，咁就開咗我心目中咧以前細個都好想開嘅 cafe 啦。咁其中一層咧再加入埋時裝嘅元素嘅。咁到後來啦，因為我養咗隻狗仔啦，咁我想有一個大啲嘅空間去俾佢活動啦，咁所以就變咗租咗一個3000尺嘅實體店啦。咁而家咧就喺尖沙咀咧就有我最新嘅一間時裝店嘅。咁我都想 Yanny 分享下啦。我知道咧，以我了解你本身係唔做運動嘅，都唔麻麻地中意。咁點解會嚟咗飛吉做運動咧？又會留喺度咧？咁其實由細到大咧，我都唔中意做運動啦，因為運動俾我嘅印象咧就係會黑啦，同埋會流汗嘅。曬係啦，曬，即係好容易曬。兩個都好黑啊，中槍啊，大佬！咁同埋咧，我覺得流汗咧會令到個人好唔舒服啊，同埋成件事好唔開心咁樣。咁但係咧有一期咧，因為我入貨啦，要瘋狂去世界唔同嘅各地嗰度入貨啦，咁然之後食勁多肥膩嘢啦，韓國嘅燒烤啊，日本嘅煎炸嘢，咁我由本身嘅42 kg 咧變咗52 kg， 咁我鋪頭啲衫咧係開始着唔落嘅，咁所以我就上 IG 嗰度揾做運動啦，咁咁啱咧就碌到 Eunice 嘅，咁其實佢唔係我第一個 search 到嘅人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到第3個 search 到佢嘅時候咧，我就俾佢嘅笑容咧，就同埋親和力咧就吸引咗。咁因為我本身係一個 I 人嚟嘅，我其實上堂之前咧係勁驚啲教練可能會瘋狂搶我，係太熱情咁樣。但係第一日嚟到咧，其實我已經係勁開心同埋好放鬆啦，而且最神奇嘅位咧就係我會再期待下一次上堂嘅嗰個課程。好有魅力啦，我哋係超有魅力，係啦。咁然後咧，跟住我哋喺相處落期間咧，我又發現同 Eunice 啦同埋彤彤啦，其實無論喺性格啊、喜好啊同埋諗嘢方面都好相似咯。我哋有好多一齊想做嘅嘢啦，而且佢哋都好鼓勵我去嘗試啦。咁所以我哋有試過一齊出去戶外拍片啦，亦都佢哋有上嚟我鋪頭嗰度咧做一個變身嘅一個challenge 穿搭 challenge。係冇錯，因為嗰陣時咧，我哋Yanny 佢自己開衫鋪咧，佢個 IG followers 都好多啦。咁佢都覺得咧，佢嘅買衫嘅嗰啲朋友仔咧，都有需要有減肥嘅需要喎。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就諗緊會唔會有機會咧，可以同佢可能交換穿搭啊，我哋試下佢嘅衫啊，或者咧俾一啲免費嘅運動名額，佢哋可以嚟呢一度運動，睇下會唔會有需要減肥咯。咁所以嗰陣時我哋仲去埋其他地方嘅。係啦，咁然後咧Maggie 同埋校長啦，同埋Sky 啦，佢哋都好好咁樣嚟咗我哋鋪頭嗰度一齊打邊爐 gathering 啦。咁令我覺得咧，其實做運動係變咗一個好 friend 好 close 嘅一個 family 咁樣啦。咁我哋中途咧亦都有試過唔同嘅一個活動啦，我哋有試過去 Poly 嗰度邀請一啲素人啦，去同我哋玩一啲 challenge 啦，然之後再幫我哋拍一啲運動嘅宣傳片。咁呢啲都係多得2位醫人嘅教練咧陪我咧先會係你好醫咯，跟住陪我先可以踏出道咯。咁然之後我哋最近上1個月咧都有搞一個3星期嘅免費減肥活動啦，咁亦都好多謝2位教練咧係幫咗我啲客人有一個好好嘅成績減肥效果。冇錯，咁咧我除咗知道 Yanny 佢自己好叻女啦，因為我不嬲都好欣賞佢做生意嘅，佢每揀一樣嘢咧都好悉心嘅，係咁，所以我又覺得佢好獨立同好叻女咯。咁但係其實佢另一半咧都係個專業人士嚟喎，咁我都想知道啦，因為以我覺得你哋啦，真係生活好不錯嘅，可以即係去邊度都得啦，又成日去唔同世界各地嘅地方啦。咁點解你又會睇我哋呢一行，又會想同我哋合作咧？咁首先講咗我自己先啦，咁我有2個原因嘅。咁第一個
原因咧，我覺得 Herbalife 呢個行業咧，其實同我本身賣衫咧係可以互相link 住嘅，因為我啲客其實就係女性啦，而好多時佢哋都覺得自己嘅身形唔夠好啦，咁所以佢哋就會好想揾一啲減肥嘅方法，而佢哋其實 fit 咗嘅之後咧，就會買更加多我嘅衫啦，咁其實兩者可以互相去用，呢個係一個商機嚟㗎，因為係 one size 㗎。係啦。咁第二樣嘢咧，其實我有一個由細到大嘅夢想啦，咁因為我其實勁中意小動物嘅，咁咧我就好想開一間係收費好低好低，而去幫到唔同小動物醫病嘅一個急症室啦。因為我自己覺得好多主人可能去到動物嘅後期嘅時候咧，佢哋會覺得醫療費太貴，咁所以佢哋就選擇唔去醫自己嘅動物。咁我想開間咁嘅機構咧，就可以用一個勁低嘅價錢去幫到呢啲小動物。咁而開呢間嘢咧，其實需要一個無限嘅資金，亦都好我暫時都未 afford 到嘅。咁我自己覺得透過呢一行咧，其實係比我自己賣衫咧係更加容易可以達到呢一個目標。咁所以我就好想全力咁樣投入去呢一行，去達成到我呢個夢想啦。咁至於我先生咧，其實佢就係一個專業人士啦。咁佢翻工其實都好有壓力嘅，每次上庭打官司之前咧，都會瞓唔着啊，或者甚至乎要飲好多酒精啦。咁咧佢咧其實佢最減壓嘅方法，佢曾經同我講過咧，就係佢陪住我做我中意嘅嘢咧，係佢最減壓嘅一個。Sky 聽唔聽到啊 Sky？ 係啦，咁所以佢一路都好支持我喺呢度 Herbalife 做嘢。咁佢就會喺空餘嘅時間陪住我做啦，例如佢琴日都有陪我出去 outdoor 嘅做運動啦，咁佢都覺得好開心。同埋呢行事我哋可以一齊諗一啲 idea 咧，佢覺得就更加有共同嘅話題，同埋可以長期24小時 stick together。唔知接咩好佢好正啊！因為我哋嚟緊咧準備擴展啊嘛，咁所以佢都話咧，佢係每一日都思考緊啲裝修，係思考到凌晨6點先瞓㗎。但係佢係好 enjoy 呢件事嘅，好正，所以我哋咁啱有熱誠嘅人就一齊咗咯。我知道你有去埋風尚啦，你有冇啲咩想分享俾大家知你見到嘅嘢咧？從你生意人嘅角度。我去風尚其實就覺得嗰度啲人係，我原本過到去都好驚佢哋會有好多黑 sell 嘅成分喺度啦，但係我覺得佢哋所有嘅故事都係好真心啦，同埋佢哋其實個理念係好簡單，就係只要大家相信呢樣嘢啦，然之後用自己最勤力嘅一面去做出嚟咧，大家一定會成功嘅。咁呢個係最，因為我去風尚之前其實冇諗過完全投身喺呢一行嘅。我係自從去完風尚啦，咁而咁啱我見到隔離有我鋪頭隔離有個單位吉咗出嚟啦，咁我先即刻聯絡 Maggie 啦，咁就想一齊發展呢一個行業。咁我所覺得風尚係俾咗一個好強嘅轉變俾我咯。所以我哋嚟緊一個好消息啊，就係喺間商鋪隔離咧，我哋會準備擴展我哋嘅尖沙咀 Studio， 我哋嘉南地23間嘅分店啦。所以我哋多謝 Yanny 同埋 Yuna 嘅故事。